有一種靚係隱藏喺大城小區之中，至少呢6位香港土產嘅世界級大神係咁認為。佢哋嘅生活日常就喺裏面細味探索，多得佢哋令到世界可以認識到香港小區嘅獨特美。我係 May Chow， 我係一位主廚創業家。好多人覺得中菜有個傳統嘅格式，但我中意用嶄新嘅方法去理解。我想將中菜有趣嘅一面帶俾世界認識。雖然得到有廚師界奧斯卡之稱嘅殊榮，但係阿 May 依然保持初心。平時最中意咧就係廣交朋友，四圍試食揾靈感。餐廳咧係要求你好似一個小朋友，佢要求你24小時都要服侍佢。哇！如果人生係不停純粹係做嘢嘅話，其實都即係唔想係咁樣啦。我哋成日都嚟呢度飲，同埋我哋就飲一樣嘢咯，就係飲 dirty with oat milk。唔係講笑話，全香港 the best 喎。我諗佢選個豆，然後係咪自己炒豆㗎？係啊。如果酸性太高又唔係襯得好好，因為佢要有個 balance 嘅，所以呢個 balance 做得好。即係佢哋都成日喺度啊，個團隊都冇乜變過啊。佢哋好有心咯，即係好似有 neighborhood feel 呢度。同埋佢哋對啲酒仔好。所以我朝頭早好早開始嘅，我8點鐘就開始啦。係啦，所以我要朝頭早做晒，我要喺公司上、生意上或者喺將來上嘅即係策劃要做咩啦。又去到下晝先做 operation 上嘅，咁就先同餐廳嘅同事傾偈啦。我覺得中環係一個好國際性嘅一個店。咁我由第一間鋪頭直至到而家嘅時候，中環都係一個核心嚟嘅。Hey Jay. Hi Chef. How's our bookings for today? We're fully booked at the moment, but we have 3 big bookings. Awesome. 我翻到鋪頭會睇一啲關於 operations 嘅嘢啦，會睇一睇啲 booking 啊，睇下有冇啲VIP 嘅客要我哋要特別嘅招待或者特別嘅菜式要預備啊，我會去廚房度再跟進餐單嘅設計啊，其實最緊要就係啲食物嘅品質啊。有。我覺得中環有個有趣地方就係佢一個美食地圖，但係因為佢嘅距離與好嘅餐廳之間其實係好細。我覺得嚟得旅行係一個食家嘅人咧，係一晚會 book 2-3間餐廳，然後不停走嚟走去喺呢度畫個框框，可能已經有10間係全球最好嘅餐廳喺中環入邊。呢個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去驕傲。阿 May 同一班街坊廚師關係好密切，經常都會互相邀請大家試新菜式，一齊傾下食經、生意經。Like I told you guys before, my happy meal. Like if I'm off work, if I can escape work, which is just down the corner. 啲肉有濃味啦，如果你睇個中心咧係啱啱好5成熟啦，所以咧你食到啲和牛咧係好嫩啦，同埋你頭先見到咬咧冇嘢逼出嚟嘅，因為咧你個包咁軟熟咧先可以控制到個肉質咁腍。佢都唔會散開咯。其實呢啲仔細位咧係令到一個包好食。佢其實咧所有配料咧都冇擺入去，因為呢個咧係自信真爆棚嘅一個
漢堡包咯，係唔需要有配料嘅。你中意加嗰啲係一個點綴嚟嘅啫。I joke to people that your wife would divorce you because she's American and her favorite food is the burger. How many burgers did you eat for this final? I don't know how many. As to John, maybe he's always here. A good bartender never tells, so a lot. So good job. Thank you so much. Still in a happy marriage. 哇，好正呢煲湯。麻麻啦，麻麻，你做乜咁謙虛啊？你點解自己成日一個人嚟食㗎？因為你個我嗰 fans 啲啊。熟客嚟嘅。係啊。嗱，我賣剩幾嚿脆骨啊， Yes。分埋 Yes 2碗啦。脆骨其實係邊個部位咧？喉嚨嗰條管，而家冇乜人做㗎啦，腍得嚟有啲咬口有啲脆口，有些少脆口。咁要燜幾耐咧？起碼連出水連成啊8個鐘頭到。哇！嗱，所以咪要真係唔係問啦，講笑啊係咪要問啦？如果唔係，點解喺雪櫃度唔係講笑啊！攞到8粒唔係脆骨平時都出嚟嘅有得食啫？係，今日但係我唔問你，你又唔攞出嚟啦，係。其實有時佢哋唔知啦，我會帶啲可能意大利一星都有做內臟嘅一啲廚師嚟呢度食，咁我會去表達一樣就係佢個廚藝，佢其實每一個部位咧，佢都用不同時間去煮。你見到佢頭先咧係燜完好之後咧，全部擺埋一兜兜，全部一側邊嘅，所以變相咧你會食得出咧，佢每一個部位咧都係啱啱好咯。咁呢啲咁樣仔細位真係要欣賞，同埋呢啲係全部係要用時間同心機去做咯。我想講咧，點解我咁中意到咧？你會見到咧，佢個餐牌咧，其實 sake 同埋個食物係同等重要嘅。其實每一個餸咧都有一個 sake 去配搭嘅。This uni is grilled uni, and then this sake a lot of sweet umami. So uni sweet part with this sweet part. 海膽係食昆布噶嘛，佢個昆布個汁同埋個海膽喺同一個地方嗰度。source 翻嚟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又好有意思，話個味道係必然係夾，因為佢生長係一樣噶嘛，所以兩個去配搭嘅時候咧，你會喺我個口度咧係兩咗差唔多，而家一路講嘅咧，其實個味仲喺度嘅。How do you know? How do you test the sake? Like you always write temperature. 1 degree, drink 1 degree. I know, yeah. Very hard work. Happy work? Happy work. So do you by yourself? You just like, and then drop. Yes. It's amazing. でもtotally different. Depends on temperature. 每度都試一次 is just 你諗下一個日本人精神。你寫得咁清晰，呢啲 sake 10度，呢啲 sake 飲18度、23度，其實嗰個配搭係會俾到我一個靈感。我好幸運，中環有個咁秘密、咁好嘅一間餐廳。阿 May 除咗會揾啲中環街坊廚師攞下靈感之外，仲會去到啲舊區小區揾下傳統嘅味道。佢覺得調味料可以千變萬化，好多中菜醬料嘅可塑性都好高。老闆啊，買腐乳。你好。哇，咁好嘅，今日有咩？係啊，今日有咩我整餸食啊？我自己整嘅意粉啊，有冇興趣試啊？好啊，好啊。不如坐低啊！好啊，好啊。坐低啊！我用腐乳醬整嘅。哇，你咁新潮，好 fusion 喎。係啊係啊，自己諗㗎。中西合璧喎。好食喎。哎呀，多謝你啊！個腐乳用得好好啊，即係又有香啦，但又唔係太鹹啦，但係又夠味啦。我就中意用煙肉嘅。好新潮啊你。我呢個都好食喎，呢個係。呢個咧我就成日去韓國，所以咧就好中意韓國啊嗰啲煮餸方法。都用咩醬啊？呢個醬用豉油醬。咁豉油醬好香啊！係咪好香啊？咁 lucky 啊，成日可以食啲咁好嘅嘢啊，係咪啊？係煮得好咯。係啊，煮得好啊！
呢個頭先咧，就係佢哋食 carbonara 嘅時候，好直線，好似好容易唔使剁爛啊！你又唔使擔心嗰啲醬會混翻入去嗰個菜式嘅時候，呢個好好用，因為呢個已經好滑。香頭先又用中國人芝士，或者你入邊已經有蒜頭、辣椒，其實你當好似沙律醬咁樣點，平時煎完啲魚可以點啦，洋葱圈或者炸完一啲魷魚又可以點啦，或者我覺得呢個因為好方便，佢已經調好晒味，你even你燜完一個牛腩嘅時候，亦都可以點醬。即係廖太其實諗嗰啲嘢同我一樣咧，即係只係攞周邊嘅材料，然後去咗旅行，去諗咗一啲新嘅想法，然後混合咗去一啲菜式度咯，真係好食喎，真係好食喎！我哋要一齊去食飯喎，呢個係啊，多謝。試菜。細個係即係我好早就離開咗香港，然後翻香港啦。咁喺度創作餐廳嘅時候，好想好似揾翻自己嘅故事咁樣。所以咧，我對於香港所有嘅唔同嘅地方咧，都會去揾靈感咯。咁我翻到嚟香港嘅時候，嗰陣時成日望樓上鋪咧，就見到啲上海理髮鋪，即係覺得好得意啦，咁就走咗去，咁就同佢哋傾偈啊，或者佢哋講翻想當年啊，咁我都好開心啊！阿 May 認為食物美味只係基本，環境可以提升整個用餐嘅體驗，所以佢會去好多傳統小店，將一啲舊香港嘅元素放喺自己餐廳入面。呢邊就開咗8年，之前喺舊鋪啊開咗33年。所以做咗一行做咗40幾年，你仲唔止添，連我哋學師到而家點知40幾年？但係你咁後生，40幾歲嘅啫嘛。半個世紀啊！我哋今年71歲㗎啦，掃落呢度咧有頭髮都唔會黐啊嘛。係我哋啲舊式先用嘅草身粉啫。老友記早個禮拜啫嘛，喺沙田搭車出嚟，佢一跌跛隻腳啊嘛，94歲啦。都要揾你剪。咁我都嗌佢唔好出嚟剪，佢唔制，諗起焗住喺樓下借張凳咯，喺街邊同佢剪咯。好難得㗎，而家呢度啲客冚唪唥感情客。係咯。呢個鉗係呢個咧，我哋叫田雞。田雞啊？練咯。即係佢跳下跳下咁樣。嗱，咁啊田雞聲咯，哦，係喎，係喎。頭髮對我嚟講都好多意義，因為我讀完大學之後咧，我唔想有份 office 嘅工作。所以我第一件事畢業咗之後咧，我鏟咗個頭。嗱，同你請講難得頭，呢個風筒超過半個世紀，次次換都寫啲字喺度㗎。啊，呢個都有歷史，佢不停喺度 update 緊一啲日子嘅喎。嗱，全部有日子㗎嘛，仲有一個師傅做。哇，犀利！全香港得佢嘅啫，犀利犀利！冇人做嘅。真係好勁，真係好開心，跟住好似剪頭髮都係講朋友啦，講即係你見到好多嘢都係同情啊、友情啊、親情啊，所以有啲嘢係好珍惜，可以仲有呢個機會去呢啲咁嘅地方去交個 friend， 同埋下一次係咪去一齊去食飯啦？好啊！我同梁師傅有啲似，就係用個心出嚟做咯。咁面上你對於客人嘅友誼啊，好珍惜友誼同埋嗰種關係啦。咁係超越咗純粹係剪頭髮同埋煮嘢食一個同餐廳有關嘅事咯。好多餐廳嘅歌單都係同一類音樂，但阿 May 餐廳播嘅音樂咧就融合咗好多唔同嘅風格，正好配合到 fusion 菜嘅主題。呢個靈感就係源自佢一位深水埗嘅老朋友。哇！好似越嚟越多，之前好似冇過，呢一層好似新加喎。哦，係啊，係啊，我覺得唔係啲嘢太多咯，係地方太少咯。太犀利！呢度有幾多隻店啊？
呢度3萬零隻啦，但係我覺得呢度其實好少啊，我想多啲㗎。我覺得音樂咧係無限啊，多都嫌少。你佢就你個人都企唔到入嚟。我試過咧啲倉咧執到滿晒，我自己都係瞓街。Crazy。阿 Paul 咧有班喺深水埗嘅潮人，佢哋介紹咗阿 Paul 俾我識。佢係好有熱情，佢係差唔多係瘋癲咁嘅狀態。我諗識咗佢10年，我都會去到嗰度去揾唔同嘅黑膠碟。我有個嘢你要幫手，我就做一個晚宴啦。但係咧，今次咧就係同非洲一個 Africa Centre 一齊去做嘅。哦，嗱咁樣嘅，佢哋非洲人咧有啲好出名嘅歌手咧，係揚名世界嘅，好出名㗎。嗱，呢啲咧啲嘢咧係直情係現場錄啲土人㗎。呢啲佢唔會入 studio 㗎嘛，因為咁大棚人係嘛，現場喺非洲錄，直情喺非洲錄。阿波啊，其實黑膠碟對你嚟講係一樣咩？點解你咁中意咧？黑膠碟咧就係我靈性嘅食糧嚟㗎。我個人要食飯，咁我個靈魂都要食飯㗎嘛，都要食嘢㗎嘛。呢啲就係我個糧嚟㗎，就係我食糧嚟㗎啦。係，所以對你嚟講，即係好似同我一樣，即係我嘢食嚟講，對我嚟講唔係一個工作咯。係啊，啱啊，因為咧我24小時咧，我工作又呢度啦，我係住又住呢度啦，我玩嘅地方亦都喺呢度啦。This is my work, my home and my playground。24小時都喺度。我覺得阿 May 咧其實係同我係同一類人咯，因為我哋咧係好注重呢個生活上咧各方面，咁其實咧只不過係少少差別嘅，但係我哋其實同一類人。譬如例如佢煮餸，佢會顧及啲環境啊，顧及個氣氛啊，同埋啲文化嗰樣嘢咯。咁我唱片其實都係一樣㗎。好多時同啲客傾咧，就唔係淨係傾音樂咁簡單，我哋會傾埋成個大氣候，成個地球世界觀咁講啲嘢㗎。食飯、瞓覺、發夢，佢都係發緊黑膠碟咯。佢頭先話俾我聽，佢有30萬隻。你話佢嘅愛係對於佢係超越咗一個常人嘅好 crazy、好瘋狂，所以我好欣賞。佢話佢頭先咧話佢對於黑膠碟咧，等於佢一個孤兒，佢係收留佢哋。阿 May 認為自己算係廚師界嘅中層，所以一方面喜歡向前輩偷師，另外亦都成日同新生代嘅廚師交流，分享自己嘅經驗之餘，阿 May 更加想睇下究竟年輕人流行緊啲乜嘢，可以點樣融入喺自己嘅菜式入面。見到我上一次嚟深水埗都變咗超多，知道你對呢個區有咩感受？真係新舊交融咯，有啲地區係一啲舊鋪啦，跟住可能係買下被啊、買下布啊，但係可能隔離就會係開間可能選物店啊，好似我鋪頭咁樣。呢一刻入嚟可能係一個10幾歲嘅靚妹，但可能下一刻入嚟可能係即係上咗年紀嘅一個 auntie，就係因為嘢食跟住或者一啲文化嘅嘢，跟住大家又會傾埋一齊，撮入咗一齊。係啊，呢度就係我個廚房啦，咁啊歡迎你啦！我日頭就行緊 cafe menu 啦，咁但係一到夜晚咧，我哋呢度就會變身啦，咁你會見到我呢個 set menu 啦。set menu 係精緻好多喎，係 fine dining 嘅感覺喎。係啊，因為都想大家有唔同嘅體驗啦喺呢度，咁尤其是喺食材上面嘅選擇啦，咁啊都係即係秉持住我呢度嘅 good life 嘅 experience。我見到有個快樂走地豬喎，因為佢喺嗰個農場度咧係放牧式咁樣飼養咧，咁就唔會韞住佢咧。食嘅飼料亦都係一啲即係人食嘅食物啦。我好中意支持本地創作啦，又中意支持女性嘅創業家啦。咁呢度好多都係一啲就係頭先講嗰啲。咁然後
等上面仲有個展覽舉行緊，亦都好特別啦。咁而家仲有得食Phoebe 啲嘢食，所以就 very lucky 啊今日。耶！有嘢食。好啦，哇好靚喎。行完街嘅時候，哦 very nice。你嘅晚餐就到。好靚喎。呢個就係我今季嘅一個 seasonal dish 啦，Happy Farm Pork 啊。咁啊，大家有冇快啲食啦！睇到啊？影咗未㗎呢個 ？So beautiful。同埋我中意你 layer 咗有少少，呢個係個 pickle 咗嘅 green pickle apple 咗青蘋果。OK，very good。擺碟都好重要。頭先喂呢個位係最靚嘅，呢個係因為擺碟。大家有冇睇到先？如果你問我，即係應該係深水埗呢度應該係最靚一碟餸㗎喎，係嘛？多謝。其實佢上面嗰個食用花同埋食用草啦，都係香港一啲 local farm 嗰個本地種植嘅。呢啲好食，本身個豬好食，本身個豬同埋好 juicy 啦。你點樣煮啊？呢個豬使唔使brine 咗先，或者低溫煮咗先，定係點樣？brine 咗先，係咪？用咗特別，哇！個豬味好重喎。哇！我哋成日講10%啦，做得好同唔好就乾柴烈火，因為 juicy 咁呢個就係 very good， 超過我諗呢個係喂中環都係食緊呢個 quality 嘅咋。我好中意同不同人去溝通嘅時候，我亦都好希望佢哋都有種交流，所以我中意去咁樣去思考。我每一個人無論佢年青、外國人、中國人，我都會有呢個態度去對佢哋咯。